呢個就係我哋琴晚住嘅酒店啦，叫咩啊？朗木寺國際大酒店啊！依家係差唔多8點半，我哋今日嘅行程就去朗木寺同埋咩拉卜房子啊！我哋頭先揸咗5分鐘嘅車嚟呢度，呢個就係朗木寺嘅入口。我哋淨係停低喺呢度影一張相，跟住就會上返車噶啦。兜個圈落朗木寺，呢度就係朗木寺嘅正殿。入去呢就要除鞋。入咗呢個大門口，呢度正殿入去呢，入啊！兜個圈先。呢度就係兜咗個圈，望一望。好啦，我哋入去除鞋。呢個就係個路牌啦。正話呢個僧人入咗呢度啦。入呢個門口有咩睇呢？呢度有個金殿。行咗樓梯，上咗呢個高台，後邊係山景。朗木寺而家嘅氣溫大約8度啊，都幾凍下，海拔大約4500度咧。呢個就係個外景啦，外邊個樣啦。我哋而家行嗰個瀑布，呢邊就係出邊嗰啲山啦。河邊呢度有行上去有條小溪，繼續向上入去行。木橋潺潺水聲，行到呢度應該係盡頭啦。木板冇嘢行啦，呢係河流。啲人喺度砌石堆，我要行返出去啦。啲人喺度砌石堆啊，可能係祈福啩？幾多？周圍都係。依家嘅氣溫只有3度，好凍下。潺潺嘅水聲，3度嘅天氣，仲要落住雨，凍上加凍。成班企喺度影相有幾過癮喎！可惜落雨啊！呢度隻老虎可能就要鎮住啲衰氣嘅。個個都中意呢條橋度影下相，係唔錯嘅。好，我上咗呢個山頭，影落去下邊朗木寺。呢度好多好高嘅松樹，又有 BB 嘅松樹，成個山頭幾靚。原來呢啲呢，全部都係轉經筒嚟嘅，喺入邊轉下，轉經筒。呢度就有個大型嘅轉經筒啦，幾多？等我就。朗木寺轉經筒啦，朗木寺而家呢度只有3度，好凍，天氣好凍啊！而家10點3個字，我哋離開咗朗木寺之後呢，就要坐3個鐘頭車，去到呢個桑科草原。桑科草原食午餐，跟住再坐多半個鐘頭車，再多半個鐘頭車呢，就去呢個拉卜房子參觀。跟住呢，今晚呢就會去南下路住酒店嘅。呢一出邊全部都係雪啊！估唔到而家
出邊應該0度啊，犀利啊！哇，雪景啊！咦，有啲屋仔喺度喎，凍冰冰嘅草原啊！冰天雪地喺出邊。冰天雪地嘅上邊有條唔知將來起高鐵定係起呢個高速公路啊！呢度好似就冇咁凍啊！仲有啲牛喺度添，呢啲就係牦牛啦。哇！一大群羊啊！小河，黃河唔知第幾彎啦。牦牛奶粉平啲喎，155蚊啫喎。呢個停車去廁所，可以嚟呢度 shopping。幾多嘢買？我哋嘅目的地啊，等一陣行嗰邊。呢度就係去廁所嘅地方，我哋就喺嗰邊個方向嚟嘅。节日啊，叫做晒宝节。晒宝这一天，所有的藏族啊，把你家的宝贝全部穿在身上出来比一比，看谁有钱啊。那藏族呢是比较喜欢这个炫富的啊，比较喜欢炫富的。虽然说呢，信仰藏传佛教讲究呢众生平等啊，但是呢，藏族是比较喜欢炫富的啊。那我们说叫七美录取啊，山美、水美、人美、景美啊，天美、地美啊，那一大堆啊，七美，那也叫郭庄舞之乡啊。那我们这一路上呢看到的这个人呢可能不太多啊，藏族同胞可能不太多。那现在穿民族服的呢，大部分都是这个上了年龄的啊。那年轻人呢穿藏族服装的不多。那像咱们在青海呀、西藏呀这些地方，和咱们汉族呢去贸易啊，做贸易做生意，他做什么生意呢？用他们的牛，用他們的羊。出邊落緊雪啊！好啦，而家雨夾雪啊嚇，所以我哋左右兩邊睇到都係啲雪山啊，咁仲有呢個草原上邊都有雪啦。咁啊，呢度咧就已經係屬於呢個叫做桑科草原啦嚇。咁啊，桑科草原咧係因為位於個位置喺呢個營地入邊嘅咧玩一玩，咁大概落雪啦，落雪啦，出邊落緊雪啊！去玩嘅時間啦嚇，大概係2個鐘頭咗緊啦啊。落緊雪，可以落去玩就好啦，冇得落去玩。大理家，那咱们待会儿呢，车呢就停在门口啊。咱们进去以后呢，先吃饭啊，吃完饭呢以后，咱们自由活动，在这个船上拍拍照啊。它里边呢就是拍照呢，它是对年龄有要求啊，它这个60岁以上是不让吃的。然后呢，咱们在里边呢有一些打卡的网红打卡点啊，它那个里边呢是最早的时候啊，这个下河县政府呢。呢度係叫做桑科草原，我哋而家呢1點鐘到啦，而家呢就落車去對面嗰度餐廳食嘢。啊，呢度就係個入口啦。澤西草原，怕河啊！哇！如果住喺呢度幾正，民宿咁啊！哇！而家落雨又凍，呢度可能4、5度嘅情況。
依家出邊只有5度，我哋喺呢度草原上面食呢個牦牛火鍋，每人1鍋。突然出邊喺餐廳出邊，呢度就桑科草原啦。突然有一大群羊喺個馬路邊啊！肥嘟嘟嘅羊屁股啊！我哋頭先喺餐廳食完嘢，而家呢就出嚟呢個大草原行下。哇！對面係雪山啊！有牛有羊啊！成堆馬喺度幾乖。後面一個大雪山。喺馬槽入邊嘅馬欄入邊嘅馬。天氣好呢，可能可以俾錢騎馬嘅。賽池騎馬場，背晒光添。售票處唔知值幾多錢呢？冇寫嘅喎。哇！隔離仲有遊樂場添啊！呢度有個練馬場啊！哇！呢度好多啲租啲屋仔酒店咁啊，民宿啊！哇！對面係雪山啊！仲有呢個遊樂場，可惜而家太凍啦。我在桑科草原等你。呢度成堆人就係為呢個桑科草原度打卡啦。仲有呢個大隧道，對面都有個大雪山、大草原。可惜今日天氣唔好，落雨。如果唔係就very good啊！呢度仲有個牌，想你的風吹到了桑科草原。哇！喺個大草原上面住呢啲樓幾靚。呢度就係頭先我哋嘅餐廳啦，喺個綠色牌下邊。呢個停車場。哎呀，啱啱買咗一罌呢啲現炒嘅果，37蚊一罌，平咗俾我啦。好啦，我哋喺呢度逗留咗2個鐘，離開呢度去呢個拉布楞子啊，繞一個圈再出來，這樣把它搞更好。那到時候丹丹會跟着你一塊進去了。我們現在是不讓進，我在門口到時候等你們。那咱們呢，在這個地方參觀呢，就是注意事項呢，就是跨過門檻。不要單手指佛像，院子裏邊是可以拍照的院子裏面可以拍照的。就係下河縣，係拉布楞子附近嘅縣市嚟嘅。嗰邊就靚好多啦，睇到啦。下河縣。呢個位就係晒佛台啊！這個寺廟外面一周外面一周。嚟咗呢個拉布楞子附近嘅村莊啊！呢啲樓都好有特色啦，有喇嘛喺度。你唔想行嘅咁對面呢度嘅話咧，有啲商鋪啊咩成，就係呢個停車場㗎。係東門。陣間都係翻呢度上車。好啦，呢度就係拉布房子啦。我哋而家入去參觀2個半鐘頭。我哋嘅團友啊，呢個遊客中心入邊個天台幾靚。好啦，而家準備入來啦。
呢個就係個 mat 啦，哇幾大！拉布楞子啊，成個平面圖啊！入咗嚟啦，呢個就係有3公里嘅轉經筒啊！嗱，呢張飛40蚊嘅飛，轉經筒。乞衣啊！轉經筒，哇！竟然呢度3公里嘅轉經筒，但係側邊好多乞衣喺度喎。呢度啊，向左行。呢度係下河縣拉布坊子。呢度幾多喇嘛？呢度就係主殿啦。呢個就係拉布楞子個牌匾啦。又冧圖啊！呢個精血呢條街上啦。呢個就係個主殿啦。呢個紙嘅外圍，噔噔噔，兜多個圈，好，繼續行。上咗嚟呢度上邊，兜咗個大圈。下邊嘅觀景，呢度啲人喺度兜圈，行咗喺後巷，沿路都有啲喇嘛喺度嘅。高原晒啦，係好晒。高原有乜點會唔晒啊？啲紫外線勁晒。呢啲屋仔呢，應該就係嗰啲僧侶嗰啲宿舍。我哋而家去揾嗰個酥油花店，應該喺大金店嘅附近，就係酥油花店啦。哇！呢啲就係酥油花，犀利啊！成個館都係，用酥油做㗎。真係幾酥下。好靚！呢啲全部都用酥油花做嘅，哇，幾靚！白塔啊！呢度有2個白塔，頭先我哋經過都有個白塔嘅。今日好凍啊！呢度係2800海拔，依家得3度，凍冰冰，仲要落住雨添。呢啲喇嘛幾大雨都唔着衫，唔帶遮嘅。哇！而家3度咋，濕咗幾鬼凍啊！呢啲就應該係啲喇嘛嘅宿舍，全部都係宿舍。好啦，我哋頭先喺呢度出咗嚟，行返落去下邊就係東門啦。我哋集合嘅地方，呢度就係出邊嗰啲街鋪。我哋本來呢諗住一齊嚟行下，睇有冇蘭州拉麵食，點知行咗幾條街都冇。對面就係我哋嘅東門閘口啦。
我哋嘅紅燒牛肉麵。製作緊。係7點半，我哋喺呢間嘢度食手抓羊肉餐，呢度係臨夏，而家大約係我諗10度8度到啦。咩唔知咩字啊？手抓總店清真啊！我哋今晚嘅晚餐啊，一入嚟就已經擺好晒啦。手抓羊肉唔知喺邊呢？可能未嚟啊！呢個係送嚟嘅啫。呢個80歲嘅婆婆手抓羊肉啊！我哋今晚嘅手抓羊肉正啊！煎餅。